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今日係2月20號，2025年，我係 Boris。今日送俾大家幾個 bonus chart 都好有用嘅嚇，咁亦都有一個係 market timing 嘅 bonus chart，所以大家可以留意啦。另外就係話係咪通脹會開始上升呢？原因就係因為呢一個 commodity 指數啊，就係大眾商品指數咧，係咁升上去嘅喺呢2個星期入邊。咁而且我哋見到啊，就係油都開始企硬嚇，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今日嘅 video。嗱，咁我哋踏入2025年啦，咁大家知唔知道就喺過去嘅2年入邊啊，淨係得29% 嘅公司咧，佢嘅表現係好過呢個 S&P 500嘅。咁所以話呢一個咁樣嘅咁有限嘅選擇性，並唔係代表整體股市市場嚇大部分公司係做好，而嗰29% 往往都係啲科技股嚇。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29% 嘅股票，大部分都係科技股啦。咁喺以前我同大家講啦，呢個 Magnificent Seven 嘅股票咧，7隻嘅大頭嘅科技股咧，佢喺2023年咧嗰個盈利咧係遠遠超過呢一個嘅成個市場嘅。大家見到藍色呢啲咧就係佢哋嘅盈利啦。咁呢個咧就係市場嘅盈利係爭好遠，所以成個市場入邊基本上係靠呢啲大嘅科技股啊，喺2023同埋2024年咧就係帶動市場上升。但係去到2025年咧，呢啲大公司喺 Magnificent Seven 佢哋嘅 net income 嘅增長咧，同埋 S&P 500嘅 earning 增長咧個差距就開始收窄㗎啦。所以如果好多人仲係用翻過去呢2年咁樣嘅即係形勢走去投資 Magnificent Seven 嘅話咧，可能佢會喺2025年咧係會失望。咁反而咧就係市場係 rotate 緊，由呢啲 Magnificent Seven 嘅股票咧就開始去其他嘅 market 入邊嚇。咁所以如果你係我哋嘅 member 嘅話，可能你已經知道咧啲錢流去邊啲地方。第二個咧就係國際市場啦。喺過去呢差唔多10幾年咧，我哋都見到就係話美國市場係表現好過晒呢啲國際市場啦。但喺2025年開始咧，我哋見到國際市場咧係開始 outperform 呢一個嘅美國市場嚇，表現好過美國市場。同埋咧亞洲市場入邊，例如香港啊或者係中國啊，都表現係相當之好嘅。大家見到中國嘅科技股同美國嘅科技股嘅距離係爭好遠啦。咁從一個價值嘅角度咧，大家就會開始留意中國嘅科技股啦，而唔投資喺美國嘅科技股，因為呢啲嘅科技股嘅價值已經遠遠超過佢應有嘅價值啊嚇。所以我哋喺幾個月前咧開始買入中國嘅科技股嘅時間，呢啲股票都升得相當之犀利嘅。咁美國股票喺而家到底係咩情形呢？嗱，咁大家就要好留意呢個圖啦。嗱，我哋睇呢一個 Bollinger Band 咧，呢個周圖嘅 Bollinger Band，大家睇到咧，呢度有2條紅色嘅線啦，同埋2條藍色嘅線。嗱，呢個 Bollinger Band 你見佢會擴大同收縮嘅，呢個代表 S&P 500嘅 price 咧喺呢啲地方係壓縮得好犀利嚇。而即係代表佢個波動啊，喺一啲地方係相當之收窄。你會見到每一次當波動收窄之後咧，咁跟住佢又會開始擴充嚇。咁當波動擴充嘅時間咧，你就要明白佢到底係向上或者係向下。嗱，例如呢一個情形，第一個頂啊，喺2020年嘅時間，呢個係 COVID-19 嘅時候嘅頂啊。大家見到就係波動收窄之後咧，佢升咗一輪之後咧。我哋見到個 band 嘅 width 咧係去到最低點嘅地方之後，跟住擴充啦。但係跟住個波動嘅spot price 咧係遠遠升得快過呢一個3個月嘅 VIX 嘅。咁所以就產生就係話短期波動開始收窄。咁呢個唔夠幾個月之後發生咩事咧？就喺呢啲地方咧就 crash 落嚟，就大跌落嚟嘅。我哋嘅 member 咧就係喺12月呢啲地方離場，基本就嚇。咁1月就開始 short 呢個市嘅啦。嗱，第二個頂位咧就喺2021年嘅時間啦。OK，
咁2021年嘅時間同樣係情形出現，我哋見到呢個 Bollinger Band 咧，亦都係收窄得好犀利啦。個 bandwidth 咧差唔多去到呢啲位啦，而跟住咧呢一個嘅波動指數咧開始呢啲地方擴充，咁就產生咗呢個熊市啦。嗱，咁第三個條藍線咧就係話俾我知發生咩事咧，就係話當呢個 price 喺呢啲地方收窄嘅時間咧，我哋見到就係話個 bandwidth 咧開始擴充啦，但係擴充咧個波動係跌落去嘅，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升市嘅情形出現㗎。咁我哋喺呢啲地方啊係開始係買入個市場喺呢個地方嚇。嗰陣時就好多人咧就仲話我係睇錯嘅市場啊，仲睇個市跌嘅。但係喺呢啲位咧，我已經睇準個市場係上升㗎啦。OK，咁呢啲地方其實我已經介紹大家去買科技股嚇。嗱，咁喺呢度產生咩情形咧？就係我哋再次見到呢個 bandwidth 咧。就跌翻去到最低位啦 ，OK？ 咁呢個 band 會跌到最低位，即係話喺呢啲地方個 Bollinger Band 啊 ，S&P 500嘅 price 喺呢啲地方收窄得好犀利啦。咁下一次擴充到底係上升定跌咧？咁我哋就要睇呢個波動指數佢係點樣喐啦 ，OK？ 咁所以咧，你如果係能夠掌握個波動指數係向上去或者向下嘅話，你就知道咧個市場到底會升定係跌㗎啦。嗱，咁頭先同大家講啦，咁如果我哋睇翻正式所有嘅指數嘅話咧，大家都會睇到咧，就係呢一個 Bollinger Band 咧，我加咗落去圖度啦。大家睇到道瓊斯指數喺呢個星期咧係開始跌㗎啦。OK， 基本上係如果聽日繼續跌嘅話，聽日收市咧。個一週收市應該係 negative 嘅，咁喺今日咧佢係跌咗1%，跌咗成450點啦。大家睇到呢個 Bollinger Band 咧，由呢啲地方一路收窄，一路收窄，收窄到呢個位咧係個低位嚟嘅。嗱，咁所以咧我哋要好密切注意啦，因為咧道瓊斯指數喺呢度產生咗兩個 top 啦，呢啲叫 double top 啦，跟住波動收窄啦，而市場上仍然有好多人咧就覺得個市係一樣係會繼續升上去嘅。咁呢一個咧係代表大部分人係太過樂觀嘅情形嚇。嗱，如果你睇佢周圖咧，係好明顯咧，佢 Bollinger Band 係入咗呢一個叫 Canine Channel 入邊啦。咁所以咧呢個代表壓縮嘅波動啦，而個 Money Flow 咧早喺10月咧已經見頂啦，跟住一路跌落嚟啦，代表資金係離開市場噶。嗱，跟住我哋睇 S&P 500咧，呢個 Bollinger Band 咧，亦都喺呢啲地方係收窄得好犀利嘅。咁 S&P 500咧喺琴日咧產生一個新高啦，咁好多人就覺得話呢個一定係新嘅 trend 嘅開始啊。但係我咧就覺得就係好多時咧，我哋會有機會見到咧，就係市場產生假嘅突破啦，突破咗之後先至再跌落嚟嘅都唔出奇嘅。所以大家要咧留意咧，就係話到底個波動指數點樣喐啦。如果 S&P 500呢一次跌落去咧，係跌低過呢一個 Bollinger Band 下邊呢個範圍，即係6000點以下嘅話咧，咁好明顯咧就係我哋要見到咧 S&P 500咧就有機會 test 翻5700呢啲位置嘅。嗱 MDX 咧，NASDAQ 100指數一樣係碰到double top，琴日創一個新高之後，咁跟住跌啦。咁今日仍然係仲有買力嘅 ，OK？ 大家見到呢個市場咧，本身喺1月嘅時間到2月咧，仍然有 buy on dips 嘅情形出現嘅。咁即係話仲係有買家係支持嘅市場啦。咁喺未來大家仍然係要留意啊，喺3月公布嘅 CPI。如果 CPI 仍然係企高嘅話咧，即係話連續2個月 CPI 係高位啦，咁呢個對個市場影響就會越嚟越大㗎啦。而科技股係最受呢個 CPI 嘅影響㗎。咁喺上個星期已經同大家講過咧，就係從1969年至到2024年咧，喺 post-election year 之後咧，NASDAQ 100指數咧由2月中去到3月尾咧，都係一個比較弱勢嘅市場，亦都係最弱嘅市場㗎。所以大家千祈要小心，就係話喺嚟緊嘅2月尾最後呢10日咧，係咪會有機會市場係會有更大幅度嘅跌幅？而 IWM Russell 2000指數簡直咧就係話同其他嘅指數係脫鈎嘅，其他指數係 test double top 啦，而 Russell 2000嘅 small cap 指數咧仍然喺呢啲低位徘徊嘅。咁即係代表
市場上好多人係覺得就係應該係2025年係 small cap 係應該開始升嘅，但係結果就係 small cap 仍然都係冇跟大市場啦。咁呢個代表係市場內部係有嗰個軟弱喺入邊嘅。嗱，如果我哋睇一日一星期嘅表現嘅話咧，呢啲板塊咧開始有好重要嘅 rotation 出現，就係 energy 啊，喺一個星期入邊係升得最好，升咗2.78%咧。咁呢個亦都係代表呢一個風險增加同埋通脹有機會係向上去嘅時間出現㗎。我哋亦都見到咩咧 ？Base material 開始升啦 ，real estate 開始升 ，real estate 係冇理由會升嘅。咁如果 real estate 升嘅話，亦都係即係話大戶係開始走入防守嘅階段嚇。咁另外咧，我哋亦都見到 healthcare 啊呢啲防守啊 utility 係做得好噶。嗱，相反啊，過往嘅一啲嘅 leader，例如 financial 咧係開始弱落嚟啦。喺今日入邊 financial 係跌咗1.31%嘅。如果我哋睇市場嘅 internal 嘅話咧 ，S&P 500咧係得個55% 嘅 PMO buy signal 嘅。雖然市場喺高位嚇，咁即係話接近一半嘅股票啊係唔跟股市升噶啦。而另外一個負背離更明顯嘅就係話呢一個係美國嘅 new high 減咗 new low， 即係5日 total 入邊有幾多嘅 net new high 啊正嘅新高啦。大家見到就係雖然 S&P 500係創咗一個新高喺琴日，但係喺呢一次當佢創新高嘅時間咧，嗰啲能夠產生 net new high 嘅淨係得嗰935隻股票嘅啫。而我哋睇翻喺11月嘅時間，當市場創新高嘅時間，喺美國所有嘅股票入邊係接近3000隻股票咧係創到新高嘅。咁即係話呢個係一個市場嘅弱勢嘅負背離嚇。咁往往市場會轉彎嘅，都係因為呢啲內部嘅負背離嘅出現嚇。咁我今日呢個 preview 就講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想睇晒我哋成個 video 嘅話，或者你想知道市場有邊啲嘅板塊係值得投資嘅話咧，你可以去 Patreon 咧 subscribe 成為睇我哋 video 嘅客戶，或者你可以直接成為我哋嘅會友可以睇到我哋嘅好精彩嘅分析嚇。咁我今日同大家講呢度，下次再見，拜拜。